你哋好啊，我哋又嚟啦，貓釘啊嘅電影專輯啊，係啊，終於可以多講周星馳啦，家吉，你拖咗幾耐呢排嘢？你 call 好耐啊，係你拖咗幾好耐，耐啊？你淨係叮幾個月啦？你淨係叮我龍咁威，叮我唱歌，叮我成2個月啦，因為我冇，咁啊冇啊，到但係咧你啦，今次到你啦，周星終於馳，等到周星馳，有請我哋評判，Let's 有請我哋今晚嘅評判，Let's 冇錯，我哋今日嘅主題係食神啊，冇錯啊，等下先，點解我講嘅梗係你講啦，你專項啊嘛，我冇溫書。 ？OK，首先食神首先要品評嘅就係大龍鳳酒樓嘅總廚大龍師傅嘅皇帝炒飯。喂，你做埋佢得唔得啊？竟然將基圍蝦唔係，竟然將米釀喺基圍蝦裏面蒸熟，再咩啊？再將原隻吉粉鮑魚榨汁，再加觀燕落去一齊炒，喺度平無奇嘅炒飯其實咩話？蒸雕咩？唔記得咗添，頂！精雕好難講細琢啊！睇落去平無奇嘅炒飯，其實金雕玉砌，高深莫測，不愧由炒王嘅稱號。可惜水分太多，飯粒太影響口感，因為連炒飯最基本嘅程序都忽略咗，要用隔夜飯炒啊炒王。嚟翻！係跟住就要試食錦江特飯店大廚劉三師傅嘅錦繡多味魚啦。呢時候你講得就好複雜呢度。居然用蘇眉頭、星斑貝、三刀腩、臘魚身、鶯歌尾嚟重新砌成一條魚，仲要一邊蒸一邊炸，每種魚2種食法，總共10種唔同味道。條魚真係受咗輻射咁喎，睇見就想嘔啦！你仲話叫我食，0分。翻去自己檢討下，拜。快見到啊！你咪就係多你咪嚿魚就多嚿魚你啊多嚿魚啊，你啊多咗嚿魚啊，就係耶。多幾嚿魚啊？點啊？咁你又唔講真係，好啦，之後就要試食就係御膳坊陳東師傅嘅素菜金柳佛衣。呢個齋菜材料變化豐富，刀工細膩，但最型突出，就連最難雕嘅豆腐都俾你雕出嚟。雕幾日啊？雕成日噶啦，係咪得個雕字臭晒啦？你聞唔到嘛？透晒啦，你聞到嘛？聞到。但係呢款菜式呢，其實呢就主要係顯示我快刀手嘅刀工。唔該得，出你嘅左手，係拔咗啦，舉高你嘅中指，係舉咗啦，有塊膠布喺度快嘅。刀手，鐵選手，耶！快刀手就切選手，好嘢！跟住剩翻呢，就係五羊酒店嘅大廚楊震天，五羊咩？呢個真係五羊酒家大廚楊震天對乾坤燒鵝，睇嚟佢攞冠軍都10拿9分喎。凍晒，嚟翻收工。喂耶！既然個名叫乾坤燒鵝，梗係內有乾坤啦。其實佢係食裏面嘅黃花雀㗎咋。哦，啲黃花雀吸收晒啲燒鵝嘅味道，而且保持溫度。喺呢個時候食啱啱好啊！每一個細節我都計算在內啊！食神，你無話可說啦嘛！精彩啊！今屆嘅自尊嚟今屆拎住，係都係0分。都係0分。點解？你俾個機會我做下暗瘡佬得唔得啊？
你仲咪嘅講點解個係評判講㗎？係啊，點解啊？喂，我都有講。哦，你講啊，你，因為太醜樣。冇可能嘅，你係咩？我係嘅，黃花雀係八中選一，佢身材、樣貌都一等一個。我並唔係指啲雀，我指係指閣下。閣下。我醜樣。喂，係啊醜樣冇罪㗎，醜樣同呢碟餸有個醜樣同煮嘢食有乜關係先？有關係。試問睇到閣下嘅樣，咗邊係食肉咧？有食，所以我都唔敢望你。醜樣冇罪㗎。有。身為一個廚師，佢應該考慮到食客最細微嘅心理，就好似 AV 有一樣，要取悅，唔係要隆胸嚟取悅觀眾。你啲潛質嘅，不過整個用先再講。唔該你幫隻手啊！哇！估唔到食神對菜式係咁有要求嘅，而且仲要咁嚴格。究竟點解先至煮一道無懈可擊嘅餸菜啊？係有啊，其實其實煮嘢食最緊要就係一個字。呢道鮮花彩虹拔絲係我送俾大家嘅甜品，係個心唔係個心字，冇錯，只要用心，只可以做出最好嘅餸菜。拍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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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拍拍拍拍拍拍！我即刻試味啦！哇，好靚喎，個心字寫得好出色喎，簡直藝術啊！好好味啊！哇！呢度要你講啦，之後喂喂，高傲啊！雜商人口等係你啦。又係我啊，有你激咗我。你頭先都認真咗做咗 CC 司儀咯，你仲唔講？好啦，但係記得俾錢解鎖呢個 DLC 啊，因為冇得睇啊。OK，嚟啊！好，佢高傲，但係扎心入口。佢低調，但係受萬人景仰。佢可以將神賜俾人類嘅火，我認得出神入化。繼續。佢可以煮出堪稱係邊藝術嘅超級菜式。佢究竟係神仙嘅化身，定係地獄嚟嘅使者呢？冇人知。每個人都可以俾佢個稱號。Pizza。